講到深水埗雜物姐當正大廈係佢嘅私家貨倉，喺單位同天台囤積大量雜物，搞到烏煙瘴氣，人見人憎。最簡單係影呢度啦，撞爛咗個 lift 門，個 lift 門就係要我哋大廈負責。我作為係業主嘅，我都有份夾錢幫佢整嘅喎。整到個地下都黐笠笠啊！之前我屋企試過入曱甴落去呢度，搬咗堆咗好多嘢啊嘛。初唔知道，即係打開個木門啦，跟住個曱甴走咗入屋。有啲污水會留低咗喺部 lift嘅地面噶嘛，咁亦都會令到部 lift 有陣臭味咯，令到啲清潔人員又要為佢嘅行為埋單啦。為咗遏止雜物姐嘅惡行，大廈上下一心聯手報東張。我哋攝製隊長時間喺大廈內外守候，希望拍攝到街坊口中雜物姐搞亂大廈嘅證據。呢日中午，雜物姐喺屋外整理紙皮，趁佢打開大門，我哋行埋去睇睇先。哇！成間屋好似垃圾缸咁啊，地下鋪滿雜物，飯台又擺滿嘢，連開雪櫃都似乎有困難啊。不過雜物姐眼力銳利，好快就見到我哋喺遠處埋伏嘅同事，佢即刻起降。落到街見到鏡頭，佢又發惡。你咩搞啊？你係咩部門㗎？你哋啊？你講係咩部門啊？咩政府部門啊？咩政府部門啊？之後9秒9推住車仔一支箭咁衝過去，跑咁急，原來係為咗賣紙皮。之後就返屋企啦。第二日我哋等啊等，雜物姐晏晝5點先至蒲頭。看更見佢出門已經開定大閘恭候。呢日天陰陰，雜物姐竟然換咗新 look， 戴住副 3D 眼鏡出場，爭啲認佢唔到啊！就算手推車塞爆，佢對任何紙皮都唔放過。地下執，垃圾桶又執，紙皮多到呢，行行下，成車紙皮突然間冧晒落地，有好心人上前幫手執，但都好理氣啊！執咗半個鐘，雜物姐先至重新上路，但行咗幾步，去到小巷轉彎又冧過。之後拎去回收。呢個婆婆咧，係咪成日嚟收即係俾紙皮俾你哋？唔係一日嚟，幾次咧有翻，幾次又冇翻。通常係隔日一個星期幾多日左右2-3日。2-3日。係。咁每次推成車咧，佢可以賺到幾多錢？20幾蚊。今日攞5毫紙巾。到第3日，雜物姐又喺附近垃圾桶抄紙皮，但呢晚佢只係帶咗一個尼龍袋，拖住個大紙箱，夾住把遮行，睇落好狼狽。執完戰利品回家途中，紙皮又跌過，綠燈閃緊，再跌。我哋攝製隊見雜物姐咁狼狽，都忍唔住埋去勸佢。執咁多嘢啦，直接攞去買啊嘛，有乜執翻屋企啊？收咗工啦，人哋嚇，有啲未收㗎嘛？收8點嚟。咁早收嘅咩？有啲？有啲6點半就收。咁啊，唔好執啦！我幫你揾社工使唔使啊？幫你揾社工幫下你咯，不如。唔使。翻屋企咪好咩？得。到第4日滂沱大雨，佢再次出動。中午12點，佢推住成車嘢落樓，入到後巷，佢一手擔遮，左腳一伸推跌垃圾桶，然後就伸手入去抄啊抄，一個鐵罐2個，之後仲將成袋垃圾拉出嚟啊！呢一個垃圾桶尋寶完，又抄另一個，唔夠高咩？佢就地拎咗個膠籃，成個人企高，烏低身執，哇！睇見都好牙煙咯。婆婆，小心啲喎，你企高。你執嗰啲汽水罐啊？係啊。而家有冇嘢幫到你啊？唔使啦。但係落咁大雨都執嘅。執大雨嘅時候，知啊，好多嘢講啊。行過咗係你係咪都需要經濟援助嗰啲啊？
之後行咗廿幾分鐘咧，就去咗大角咀，拎戰利品去回收，然後咧就沿路返屋企啦。1個鐘之後咧，佢又再次出動喎。原來今次拎去玻璃回收啊！離開嘅時候，佢一邊奔跑一邊語無倫次。推啲車紙同佢買啊！啲之後，推車紙同佢買啊！外人睇以為佢只係一位勤力賣紙皮嘅婆婆，但點諗到佢會喺大廈瘋狂抄垃圾，囤積大量雜物㗎。睇翻呢個個案啦，其實婆婆罹患咗啲咩症狀咧？係啊，咁就咁睇咧，都似乎係一個囤積症嘅情況。咁囤積症咧，其實咧主要嘅核心症狀咧，就係咧其實患者咧就對物件咧有一個好強烈難以割捨嘅感覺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佢都知道嗰件事咧未必有用嘅，但係叫佢抌咗咧又唔得喎，佢執人哋唔要嘅嘢啦，或者保存一啲免費嘅物品等等。咁甚至乎係將一啲報紙啊、衣物啊、膠袋、雜物等等咧堆喺屋企喎，成因都幾複雜嘅，咁常見咧就包括焦慮啦、強迫症啦、抑鬱啦，唔少嘅長者咧，佢哋對於即係一種孤獨感啦，都有機會令到佢哋囤積嘅行為加劇嘅。透過呢一啲嘅行為咧，佢哋可能多少少對於生活咧冇咁空虛，咁一個物品咧對佢哋嚟講好大嘅焦慮，甚至乎係恐懼啦、內疚，因為咧抌嘢就好似冇咗自己嘅一啲回憶、一啲身份，或者係咧冇咗個安全感。咁呢一種失去咗對生活嘅掌控咧，令到佢哋好辛苦。婆婆，平心同你傾幾句嘅啫。係保安公司啲人嚟㗎。唔係賣紙皮冇問題嘅，但係你知唔知你擾亂晒成座大廈嗰啲衞生啊各樣啊？收工時間走去攞。唔係咁你還你，咁你還你啊嘛？咁你會唔會改過啊？佢哋自己賣紙皮就得。堆咗得。點解咁多啊？對。咪平心傾，你抄晒座大廈啲垃圾，咁又啱唔啱咧？我講嘢。天台做乜堆咗咁多嘢嘅？我哋嘗試循佢老公入手。即係知道你太太可能有啲囤積嘅習慣啦，我見到你其實都好似之前有勸喻過幫佢抌垃圾嗰啲。呢啲咧，我諗你同我講冇用，你要揾到佢同佢傾偈先得。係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？即係佢由幾時開始有呢個情況出現？起碼1-2年啦。係。咁你點解佢要儲嚟做乜嘢啊？得啦，冇所謂啦，我唔好搞。係，同埋都知好多鄰居都話你好盡力幫佢。我盡力冇辦法，你唔好搞我啦。係，你希望點樣改善啊？最終。我哋街佬做緊政府嗰個，你搞嘢話邊啫？唔係。可以同我講。係有冇經濟問題啊？錢係我有錢，你係咪要啊？唔係，我哋係想幫你，因為知道你勸咗太太好耐。你要幾錢啊？唔係，我哋唔係要錢，我哋唔係要錢，唔係，我哋唔係要錢，唔係要錢，即係。講咩嘢啊？小心啊！其實咧，屋企人咧，真係面對一個咁長期嘅壓力咧，都一定好辛苦。如果係牽涉到屋企人啦，強行咧去清理，甚至乎係指責佢，咁一定係會引起好大嘅衝突嘅。咁所以咧，個重點就係慢慢嚟嘅，同埋甚至乎咧係慢慢建立個信任啦。有時可能要聯繫第三者，譬如可能有啲社工去介入咧，同佢咧一齊去做一啲斷捨離嘅決定，等佢唔會覺得有一種咧被剝削啊、失去咗掌控感嘅感覺，同埋咧陪佢一齊去尋求協助啦，包括咧係一啲可能心理治療啦，甚至乎有冇需要係用藥物治療咧，要睇醫生咧。好消息嘅係，經我哋介入後，兩公婆已經開始清理天台雜物啦。除咗老公搬完一袋又一袋雜物啫，亦都親自落手清走佢積咗成半年嘅垃圾。經過上個星期咧，我哋嘗試同佢先生接觸過啦。今日嚟到雜物遮嘅天台咧，見到佢嘅雜物量咧已經明顯比上次少咗超過一半㗎啦。而原本喺呢個位置及腰嘅雜物堆咧都消失晒。根據保安員所提及啊，呢個星期咧都冇再見到佢出去執垃圾啊。希望呢個情況咧可以持續有所改善。嗰日之後咧，我冇見到嗰個婆婆嘅，不過就見過佢老公。佢話我都同佢講咗好多次㗎啦。如果再係咁嘅話，啲仔女同你脫離母子關係啊，你自己諗啊咁咯。我希望佢老婆真係願意去聽佢講啦。
衛生計執紙皮、執雜物去賣，梗係冇問題啦，但就唔好搞亂周圍環境衛生啦。